唉，眨眼又活咗半個世紀。細佬除咗重新思考人生的意義之外，喺呢個價值觀咁紛亂嘅時代，亦都再次檢視究竟咩為之一個大人。咁啱呢部最新嘅第6代掃把佬 Forester 嚟咗香港，就俾到我少少靈感啦。因為後生嗰時係覺得佢頭2代嘅 STI 版好有型嘅，不過始終都係會買翻 WRX。但係嚟到呢個年紀，已經過晒會每日落停車場捽靚部車，一身痕又改車，成日踩冧嘢要揾車房整車，呢啲為部車服務嘅日子，開始識得欣賞呢啲冇包袱嘅大人之腳車。究竟點先稱得上係一個大人呢？個人覺得同年齡係冇必然關係嘅。7旬老翁都可以將啲家事擺晒上網，任人恥笑。細蚊仔又可以對住鏡頭話讀書係我嘅本分，都唔眨眼。所以有必要為而家嘅後生仔，甚至已經唔係太年輕嘅90後，略講下 Forester 究竟係部咩車？事關佢早一年 SUV 呢個稱號都未發明之前嘅1997年已經推出，年紀有翻咁上下嘅車迷當然會知道佢最初將 WRX 副 EJ20 水平對向 turbo 引擎、溫波波箱同全時間4驅全部擺晒落一部又高身又大部嘅平面方角 RV 身上，係何其震撼嘅！頭2代仲要出埋 STI 版添，當年稱得上係市場無敵手，連三菱都要等到2001年先跟佢出翻部 Airtrack。而家頭2代 STI 版仲成為咗另類嘅珍藏級 JDM， 莫講話 EJ20 嘅元祖一盤難求，用 EJ25 嘅2代都喐下要200萬日圓起標。不過係飛車嘅火紅年代，有 WRX 豬肉在前，後生仔嘅首選梗係更加好飛嘅 GC8 啦。所以由車係出現開始，買得 Forester 嘅人通常都較為成熟，從來都係大人之車。只可惜2007年之後，第3、4代走肥大嘅美式路線，就算一樣有 turbo 版，都趕走咗一群試辣嘅 JDM 迷，主要得翻啲知道水平對向同全時間4驅係好嘢嘅實用型用家買。2018年嘅第5代係變到靚仔翻晒啊，但又冇咗2公升以上嘅 turbo 引擎，改到用個摩打得 16.7 匹嘅舊式 E-Boxer Hybrid 計嚟做主打，仍然未有太大起色，所以先會話年輕嘅車迷可能從來都冇留意咗佢。不過嚟到今年4月先喺日本上市嘅最新第6代 Forester 就洗心革面啦，唔單止掘頭掘尾，加上拋沙版嘅外形，同過去3代完全唔似樣，刻意回歸翻頭2代嘅簡潔硬朗設計。最重要係今代主打嘅 Hybrid 型號喺日本其實並唔係簡單咁叫 E-Boxer， 而係叫 SHEV， 即係 Strong 嘅 Hybrid 車咁解。究竟係咪 Strong 到好似以前啲 Turbo 版咁勁呢？又啱唔啱呢個時代嘅大人買嚟做腳車呢？今集就同大家詳細探討一下。作為一個大人，最基本係做小合乎邏輯。喺香港呢個公共交通咁方便嘅地方，嚟到山卡拉都仲有車等人，但係想揾個車位泊都難嘅地方，仲要特登使錢買部私家車，好明顯就係要追求行動嘅自由。但如果使錢買咗部車，出親車之前都要考慮佢夠唔夠續航力，冇電嘅時候又喺邊度叉電好？排隊同等叉電咁無聊嘅時間又有乜嘢做？咁邊得嚟自由啫？呢啲就係不合邏輯啦。簡單講，即係不知所謂。之但係香港油站嘅汽油面價喺冇網管之下，唔聲已經加到成30蚊一升。作為一個有思想、有態度嘅大人，就算俾得起，都冇理由任人宰割。所以細佬始終覺得，現階段用少啲油又無需受電量掣肘嘅 Hybrid 車，先係最佳嘅大人之腳車。問題係以往大部分 Hybrid 車都唔算慳得好多，但就幾乎必須要大幅犧牲性能同駕駛樂趣。好在 Hybrid 車並唔係好似電動車咁出咗成20年都不思進取，淨係識換大舊電同減價。今年掃把佬嘅 Hybrid 技術就終於有突破啦！呢部第6代 Forester 2.5i S E-Boxer 用咗全新概念嘅 Strong Hybrid 系統，引擎、摩打、波箱等等全部都係新開發嘅。
唯一唔變嘅就係市場上罕有地用 hybrid 計都仍然保持翻用機械式全時間四驅，可見又要慳又要好玩，並唔係完全冇可能嘅。可惜嚟到一天無人機、一地 AI 嘅時代，仍然有好多 too simple、sometimes naive 嘅人，仍然未接受到呢個世界已經轉得太快。可能一聽見佢用2.5公升嘅引擎，就再冇興趣聽落去。為咗釋除呢啲人固有嘅疑慮，細佬係責無旁貸咁，首先就要介紹咗呢套 Strong Hybrid 同大家見開嘅 Hybrid 有咩唔同。只要一睇佢副編號 FB25D 嘅2.5公升水平對向自然吸氣引擎，個輸出數字就知有玄機。明明又用晒直噴，又行 Atkinson Cycle， 仲將壓縮比推到 11.9 咁高，但只係推到得164匹同212 Nm。事關目的並唔係要高性能，只係想榨盡每滴汽油嘅能量。反而摩打嘅輸出就由以前 Hybrid 車得10幾至幾十匹，爆升到好似入門電動車咁嘅122匹同276 Nm。可想而知，驅動嘅責任會好大幅度咁轉移去個摩打度，令引擎可以更慳油。事實亦證明 Hybrid 引擎排氣量大咗，唔一定會大食啲，成個系統設計先係關鍵。呢套 2.5公升嘅 Strong Hybrid， 舊年12月先喺日本上場，最早係用喺本身已經有 Hybrid 版嘅 Crosstrek 身上。但原本嘅 FB20D 2公升 E-Boxer 引擎，每升油只可以行 19.3 公里。舊年換上呢副 FB25D 2.5公升 Strong Hybrid 新計之後，同一部車每升油就可以行更多嘅 22.7 公里。日本初推出時更加好似有心落電動車面咁，以一缸油可以行過千公里嚟做賣點。CC 大咗又重咗，反而慳咗接近 18% 油，0至100仲要快多 2.1 秒。所以話呢個時代嘅科技真係好難完全用過去嘅經驗理解嘅。但細佬最關心嘅始終都係呢套系統究竟有幾 strong。舊式嘅 Hybrid 引擎之所以慳得唔夠多，又唔夠好玩，主要係因為個摩打唔係太夠力，令到佢嘅應用範圍非常之有限。但係如果將個摩打嘅力度大幅咁提高，結果會點呢？而家試俾你睇。呢部 Forester SHEV 換咗大輸出嘅摩打之後，雖然都係唔可以長時間用個摩打行，但突然出力嘅負擔就真係能夠達到 Hybrid 嘅初衷，絕大部分都交晒俾個摩打。因為無論係介入嘅程度同反應，都比以前嘅 Hybrid 車敏感咗好多，唔需要再大腳踩先叫得醒個摩打。基本上油門有任何細微嘅施壓動作，摩打都會即時介入，一夠力佢又會好快停。頻密到唔擺隻GoPro喺標板度拍住，揸緊車時根本冇可能留意到佢不停咁有着有熄。揸開舊式 Hybrid 車嘅朋友可能會懷疑個摩打咁大力，又成日彈出彈入，部車會好挫。但呢樣亦都係呢個系統特別嘅地方。正常咁揸係好難分辨到究竟係摩打定係引擎出緊力嘅，甚至連部引擎都唔多覺佢存在。相信呢個就係掃把佬為呢套 Strong Hybrid 配上大排氣量 2.5公升引擎嘅原因。因為個摩打夠大力，起步加速唔需要動用到引擎最耗油嘅動作，所以大排氣量都唔會太大食，但就可以完全發揮到大排氣量引擎低扭強嘅優點。當摩打推到部車行順咗，交翻俾引擎驅動嗰下，引擎需要扯高轉數，處於好低轉，已經夠力去維持中高速度嘅巡航。對於突然加速時，個摩打又會火速咁介入，又唔使引擎上高轉，幾乎整個行車過程都係冇吹谷個副引擎嘅。加上兩者之間嘅出力非常之 match， 就算頻密咁切換，都可以達到不知不覺咁暢順嘅程度。所以試車時除咗停車停得太耐，冷氣用盡 Hybrid 電池，要轟一聲咁着引擎插電之外，基本上係感受唔到引擎嘅聲音同震動嘅。就算呢部 Forester SHEV 一如大部分 Hybrid 車，標板都係冇轉數錶，用個 Hybrid 出力計嚟取代。但只要有翻咁上下揸汽油車經驗，都可以感受到副引擎應該只係長期維持住1000零2000轉嘅啫，轉數上落冇乜機會會多過1000轉，即係好似長期用高啲嘅台轉運作咁。相信呢個就係佢慳油嘅秘技，亦都帶嚟咗一份全新嘅 Hybrid 動力體驗。之但係呢套 Strong Hybrid 爆唔爆得起嘅呢？
細佬試過一起步就地板有激踩佢，發覺係會分兩階段出力嘅。開頭引擎都係會保持住低轉，要用盡摩打力量加速，等多一陣你都仲係唔收腳，佢先會谷起引擎轉數。上副引擎積極啲做嘢都唔話唔得嘅，一係將個 SI Drive 系統轉到 Sport Mode， 一係就夾硬拉加硬波撥片拖2個波以上。當聽得翻引擎聲同摩打一齊進雞出力嗰一剎那，依稀都會提供到一種類似 3.5 公升自然吸氣引擎咁嘅洶湧感覺。不過就真係一剎那咯，因為無論引擎定摩打嘅馬力都係得100零匹，部車靠強大嘅扭力彈射一陣，尾段就唔夠馬力繼續谷上去，只係要維持住穩定嘅加速力，再死踩爛踩都係徒然。所以你話成套系統係咪好 strong 呢？如果同早兩代仲係用緊240匹2公升 turbo 引擎嘅 XT 版嚟比，就稱唔上嘅。因為今代9.4秒0至100呢個數字仍然係慢咗1.9秒，但起碼突然加速表現似翻用 turbo 引擎嗰時，隨時想差過車爬頭佢都滿足到你，只係唔能夠長枕步走啫。睇在耗油由 turbo 引擎嗰時嘅8.5 lit 100 km 大減到6.2 lit 100 km， 而家一升油又接近30蚊份上，相信明理嘅大人都唔會怪。而且換個角度睇，以 hybrid 車嚟衡量，其實上代用2公升 hybrid 引擎嘅 Forester 0至100係要成12.2秒㗎，今代快咗成2.8秒咁多，耗油仲比上代嘅6.7 lit 100 km 更低，就絕對係 strong 咗好多啦。始終妥協都係一種大人嘅藝術，要用車自由又唔太大食，仲要有合理嘅力量。現階段呢套 strong hybrid 可算係交足功課㗎啦。當然啦，追求一部腳車都要有方糖同黐線加速模式嗰啲僆仔，係未係時候懂得欣賞嘅。另外，細佬以前試 hybrid 車，一向都好關心個純電動 EV Mode 有咩限制，同可以行到幾遠，因為咁先真正可以零耗油。尤其係呢套 strong hybrid 個摩打嘅輸出，的而且確足以單獨驅動部車。好可惜，睇翻廠方數據，收喺尾箱底嘅 hybrid 電池容量只係同一般嘅 hybrid 車差唔多，得 1.1 kWh 嘅啫。可能大家即時就會諗到，咁隻摩打勁咗，咪仲快用晒電？放心，呢套 strong hybrid 除咗連住驅動軸用嚟出力嘅 MG2 摩打，仲有另一個連住引擎曲軸負責着車同埋 hybrid 電池充電嘅 MG1 摩打。不過因為使用情況同路面環境千變萬化，廠方都話唔到俾你知純電動可以維持幾耐，亦冇講到明 EV Mode 喺咩情況下引擎先會強制啟動。咁即係點啊？即係要細佬試俾大家睇咯。呢條石澳道應該燒咗大家唔少汽油㗎啦，但係呢個地方亦都係非常好測試一部 hybrid 車嘅充電速度同埋電動耐力嘅地方。而家學咀呢個路口8格電之中，只係剩翻2格電嘅啫，里數係338.4公里。就以正常速度落山，睇下落斜去石澳行幾多路程，充到幾多電。結果落到石澳海灘嘅迴旋處，里數去到341公里，即係行咗2.6公里，電量都係由2格增加到5格嘅啫。以細佬過往試 hybrid 車嘅經驗，充電速度係唔算快嘅，就掉頭行翻相同嘅路段，睇下行幾多公里先會消耗晒電力。點知結果同樣係出人意表，翻到上嚟學咀，里數去到343.6公里，同樣都係行咗2.6公里，但上完車都竟然仲有3格電剩，比起步落斜時仲要多咗1格。個人嘅結論係呢套 strong hybrid 系統嘅電腦程式並唔係好似以往嘅 hybrid 系統咁簡單地落車就充電，上車就扯晒啲電咁易理解嘅。最基本係想啟動嘅 EV Mode 都唔係咁易。落車時得翻2格電，撳 EV 掣會話電量不足啟動唔到。落到石澳迴旋處數到有5格電係啟動到啊，但未過晒高爾夫球場，條路一斜少少，就算幾輕腳都比以前啲 hybrid 車更難維持 EV Mode， 系統會好敏感地自動着引擎。更奇怪嘅係回程時明明上緊斜，一時行摩打一時行引擎，盞 EV 燈又會成日自己着喎。充電仲充得相對地快添，所以上到學咀先會仲有3格電。估計佢連住引擎嗰個 MG1 摩打嘅充電效能，應該係大過靠 MG2 摩打利用落斜同踩壁嘅動能回收嚟充電好多嘅。不過細佬既唔係咩工程師，亦冇機會訪問到設計呢套系統嘅專家，就真係冇能力解釋啦。
只知道電腦程式複雜成咁，就唔好再好似以前揸舊式 hybrid 車咁自尋煩惱，又話拋落 P 波儲電，又話要揾有上有落嘅路嚟行，諗住錯到啲咩更慳油嘅駕駛方式出嚟啦。既然有人實測過佢真係做到宣稱嘅 6.2 L 100公里低耗油表現，就唔使搞咁多嘢，自在啲用車啦。或者係廠方用心良苦，想車主冇壓力咁專心揸車呢？咁大個人亦都無謂為咗個1角幾毫而傷神啦。反而換 hybrid 電池嘅使費就可大可小，不過大家又唔使太擔心個 hybrid 電池頻繁地又充電又放電會好快死嘅，因為行貨係有8年或16萬公里保用㗎。其實細佬一直為咗掃把佬收歸 Toyota 旗下而憤憤不平。事關部86明明係用 Boxer 引擎，又係喺掃把嘅工廠生產，但彩就 Toyota 攞晒，掃把佬自己嗰部 BR2Z 反而變到好似好低調咁。不過今次終於輪到 Toyota 回歸翻俾掃把佬啦，因為就算避而不談，熟悉 hybrid 嘅人士聽見呢個 Strong Hybrid 系統，引擎係用咗 Atkinson Cyclone， 摩打又分 MG1 同 MG2 兩個，都應該估到佢嘅技術係嚟自 Toyota 嘅。其實3年前嘅 Rav4 Hybrid 版已經用緊差唔多嘅技術，亦都一樣係2.5公升嘅引擎。不過掃把佬就係掃把佬，一如有堅持有骨氣嘅大人，掃把佬唔止做腳車，都更專注功能性同駕駛樂趣，亦都不屑遮來之城。縱使技術係來自 Toyota， 但呢套 Strong Hybrid e-Boxer 無論引擎、波箱同4驅系統都不假外求，全部都係自家重新研發嘅。淨係喺呢啲高身嘅 SUV 用低重心嘅水平對向引擎，已經係啲會擺來擺去嘅直四冇得比。摩打嘅輸出亦都比 Rav4 Hybrid 勁啲。最緊要係 Forester 並唔係扮越野嘅前驅 SUV， 亦冇慳水慳力咁直接用 Toyota 嗰套彈前後摩打嘅 E4 Part-Time 電子四驅，而係堅持用翻自己傳統嘅機械式全時間四驅。因為掃把佬為咗呢套有2個摩打嘅 Strong Hybrid 系統，其實係專登開發咗一個對應翻自家四驅系統嘅全新 TH2B 型 Lineartronic 波箱。無論係引擎、摩打定係兩者同時出力，都係4個轆一齊驅動。一般情況下會以60:40分配前後軸嘅動力，達到慳油嘅效果。有咩突發情況就可以做到100% 前驅，或者 lock 死喺前後50:50咁行。喺街道上係穩定到好難挫到佢，明顯咁自動調整四驅出力分佈嘅。而且車身離地距達到220mm， 再加多個有 Normal、Dirt 同 Mud 3個唔同程度嘅越野 X Mode。喺香港，除咗一啲 Supercar 品牌嘅出品，相信冇一部 Hybrid 車夠佢咁有實力，克服今日呢類咁嘅極端天氣挑戰，可以為家人提供一部任何天氣都可以安心乘坐嘅車，咁先係稱職嘅大人嚟噶嘛。老實講，除咗頭2代嘅 Forester 之外，之後3代就算有強勁嘅 Turbo 引擎，但個操控感都係頓頓地嘅。不過嚟到第6代變咗做 Strong Hybrid， 車身大咗半個碼，又重咗100幾 kg， 反而多咗一份舉重若輕嘅感覺。事關廠方資料話佢幾乎用晒新款 WRX 嗰套方程式，車架同底盤係一體化咁建造完，先焊外皮料上去，令剛性提高。亦同樣改用咗長行程嘅避震同強化底膽杯士去承受 Strong Hybrid 系統嘅額外負擔，連套電軚都升級到用轉向軸同摩打分開嘅 Dual Pinion 設計。所以細佬係特登落住雨都揀去深淺赤石頭上山頂考下今代 Forester 嘅，究竟係咪比以前好揸好多呢？其他嘢就唔講住，正常人買得 SUV 就係貪佢去咩路面都應付到，長行程避震配合高離地距，唔使諗就咁就可以衝上坡，擒高擒低都完全唔使就住過。外國更加一早就車住揸今代 Forester SH EV 去爬山，有扭力強大又輸出平均同反應快嘅大力摩打幫手，比以前嘅 Turbo 計更易掌握。轉咗用 Strong Hybrid， 越野能力都有增無減，呢啲亦都係大部分電動車俾唔到你嘅樂趣。就算套電子四驅真係應付到，都驚撞爆車底夠大電啦。仲要唔好忘記舊電入山未必舊電出山㗎，所以混能嘅越野四驅其實都有好高嘅存在價值。就算你唔中意爬山，淨係中意飛山嘅啫，都冇問題。一上車係會覺得套避震好舒服，好似好腍咁嘅。但你睇我彎前一腳髀就咁揈入去，
咁大嘅重心轉移，條避震都夠力企住，唔會側埋晒一邊。喺啲 S 彎亦冇左撩右撩，好似坐船咁啷來啷去，就知佢有翻咁上下功架。揸開啲粗製濫造時興車款嘅人，可能會覺得細佬係賣廣告先揞住良心，吹到佢又舒服又好劈，咁 Mission Impossible。咁我就只可以同你講，若然你試得車多，又或者試過俾心機咁用唔同組合去改裝避震，就只要做到咁嘅反應，係冇乜咁神奇嘅啫。而細佬嘅經驗，只要用相對軟嘅彈弓，配相對硬嘅避震芯，再將 rebound set 到大個棒，同俾足行程去行。面對一般路面凹凸嘅頻繁震動，又唔會過分彈跳，仲可以緩衝得好好。但當飛彎車身快速咁大幅傾側時，避震芯又可以拉得住部車，令佢唔會左搖右擺。不過彈弓 K 數、油壓、氣壓配合行程長短，甚至防傾乾嘅硬度等等呢啲詳細 setting，當然要按每部車嘅專業研究同反覆細心調校啦。呢樣嘢近年數把就脫胎換骨啦。如果你真某牌子咩類型車款，套避震嘅反應都係冇乜分別嘅，咁就知佢未夠班做車咯。另外換上加速反應比引擎更快嘅大輸出摩打之後，亦都帶嚟不一樣嘅四驅感覺。最明顯係喺彎心開油唔使等轉數上，四驅扯部車出彎嘅力度更加行，更加爽快。呢套四驅仲專程將扭軚時嘅四驅出力分佈敏感度提高咗。左右轆又有掃把佬近年玩到出神入化嘅 Torque Vectoring 扭力分配系統。另一部超過 4.6 米長，又有翻咁上下噸位嘅 SUV， 喺連續彎都可以隨心所欲。落住大雨喺咁窄嘅大潭道，避開側邊啲岩岩巉巉嘅山坡位，唐太都好聽話，部車嘅反應亦即時同步，俾到人信心去做啲好急激而細膩嘅閃避動作。用前後摩打做出嚟嗰啲所謂四驅，我就唔會喺彎度將條命交俾電腦控制啦。最後不得不提嘅係，雖然 Forester SH EV 都係用無段變速波箱嘅，但呢個新開發嘅 Strong Hybrid 專用四驅波箱，並唔係好似以前 CVT 咁行鏈嘅，而係行啞嘅。透過新型嘅行星齒輪去達成無段變速，唔使講都知大腳加速同玩佢啲加減波撥片時，反應會實在好多啦。最緊要係拖波時真係做到明顯嘅減速效果啊嘛。雖然又未去到 WS Wagon 嘅 SPT 波箱咁好玩，但比起細成個馬同輕200幾 kg 嘅 Crosstrek， 駕駛樂趣係唔會差太遠嘅啫。有壓力時一個人揸去發泄下，都唔會好似隔夜油炸鬼咁飛唔起。見得世面多嘅大人，自然識嘆。揀車絕唔會因為佢唔使入油就開心到燒炮仗，對好多舒適性嘅嘢都會有好細膩嘅要求。不過講緊嘅並唔係貪得無厭嗰種，要成車都係 mon， 有1,800萬樣用唔着嘅設備，去令自己覺得部車好抵買，而係還原基本步最重要嘅乘坐感同功能性。可惜呢啲咁基本嘅嘢，偏偏就係新興嘅車款最冇能力處理嘅事，連張凳都坐得唔舒服，真係細路仔先會買嘅。不如睇翻出名細心嘅日本人點做車啦。今代 Forester 其中一個開發重點係 Peace of Mind， 唔使講咁多。呢個11.6寸大 mon 係同軚盤平排咁突咗出嚟嘅，最常用嘅開關掣、Volume、冷氣掣仍然有實體鍵，咩都咁直觀，咩都咁就手。外形有冇設計到三尖八角，甚至夾硬要扮跑車，縮到啲車窗鬼死咁細，四方八面嘅視野都好清晰。咪以為呢啲嘢好簡單啊！你試喺現今嘅大熱新車之中，揾下有幾多部做得到？但你要 CarPlay 360度鏡頭、無線充電板、Harman Kardon 音響、感應電尾門等等呢啲時興嘅設備咩？佢又有齊啊！仲有個曉前後自動剎車防撞、車道維持等等嘅最新 iSight 4.0加強版主動安全系統，硬係要揾個設備上嘅不足，可能只係得個傳統嘅方形天窗，而冇365日之中唔知有幾多日會開晒嘅天幕頂啫。不過呢一大堆裝備都係次要，所謂嘅 Peace of Mind 來源最主要係來自呢對頭凳。佢對盤骨同脊椎嘅承托都有深入嘅研究，誇張到連底盤突出嚟嗰條凳架安裝位啊，都改用新型嘅點焊。對凳嘅凳腳都特登改用平腳，去令個人坐得定啲，從而減少行車時頭部嘅搖晃幅度。你睇到係咁片來片去，個人都冇頭搖，右尾擺就知佢冇吹水啦。而且先頭已經講過，呢套引擎長期維持低轉嘅 Strong Hybrid 的確係好靜好定嘅。
再加上強化咗嘅車架啲焊位，其實加咗3倍有多嘅結構膠去隔音防震，連對後車門都唔止得個正常鎖位，仲特登喺下面再加多個扣位，令車架再實淨啲，杜絕啲蟋蟀叫嘅細微雜聲。還要有個 Queen size 嘅大尾箱，有齊專用掛鈎同扣位俾你分門別類咁擺嘢，搬嘢又好，去 cam 又好，咩都可以劈晒落去。接埋後座，空間更加可以去到接近 1.8 乘 1.1 米，成張單人床咁大。有嘢諗唔通，唔想翻屋企，夜晚揸去海邊一個人靜下車中泊都唔使屈就。其實以上呢啲所謂 peace of mind 都唔係咩新概念嚟㗎啦。簡單講，咪即係日日用面對唔同需要都唔使你踱來踱去嘅腳車咯。始終大人已經有好多嘢要煩，今代 Forester SHEV 就正係一部唔使你俾咗錢買車都仲要煩嘅大人之腳車。作為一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細佬都好明白執輸行頭慘過敗家係呢個地方普遍嘅民族性。喺稅務補貼嘅傾斜政策下，唔買電動車就笨，要人俾足首次登記稅去考慮一部唔係特別威又唔係特別勁嘅 hybrid 車，可能係天方夜譚，似乎介紹嚟都多餘。但經歷完由亂入資同來源不明嘅疫情煎熬，近排傳媒又鋪天蓋地咁回顧翻啱啱仙遊咗嘅蔡瀾先生點樣玩樂一生，相信總會有人有啲覺。如果經濟上許可，又覺得呢部 Forester 或者其他仲係用緊引擎嘅車款係你杯茶嘅話，係咪仲有必要乜都算爆度盡，去做自己唔太中意嘅事，買唔太方便自己嘅電動車呢？我都知近幾年個世界亂到得人驚，好多人都唔係因為冇錢而去慳，而係好憂心無法掌握嘅變動而積谷防饑。但既然睇得個未來咁恐怖，唔係應該更加及早享受冇事冇幹嘅呢一刻咩？似乎大人都好應該向翻而家嘅 Gen Z 學習，享樂主義又好，躺平又好，其實有咩問題呢？始終人生只可以活一次，迎接邊日會死。